因為佢本身已經係有呢個太黑池嘅波長，咁同埋就咁擺落去已經有齊晒啲咩咧？我哋可能係一啲黑眼圈啦、浮腫啦、眼好疲勞，咁我哋已經可以消除我哋一日嘅疲勞啦。第二朝早再擺落去，幫我哋即刻消水腫。我想介紹呢個眼罩俾大家先。呢個眼罩咧係我哋全部咧都係手工去做出嚟嘅。咁你哋喺出面見到一啲叫做太黑池嘅眼罩咧係好劣質嘅，佢係用一個普通遮光嘅眼罩擺兩塊太黑池片落去啦。咁跟住之後可能咧佢就已經係話俾你聽係用嚟當眼罩啦。咁但其實佢只係遮光嘅作用嘅啫。真真正正咧，我哋係要成個你可以試下喎。成個咧你會見到佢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咧去擺埋落去我哋嘅切位啦。我哋眼成個位置啦、面珠啦咁樣嘅。哇，好靚位，其實你而家覺得幾靚？呢一個咧，全部我哋手工去做出嚟㗎。出面買唔到我哋呢種手工。呢一個係成塊都係太黑池。你每一晚瞓覺之前擺落去，跟住你就瞓覺，唔使話擺幾耐嘅，擺到你舒服為止。第二日咧，朝頭早咧，你都唔使擺落雪櫃嗰，因為你會開冷氣㗎嘛，你就擺喺床邊。第二日瞓醒嘅時候，你就即刻擺落去，哇，舒服到即刻醒咗。你買咗呢一個，你直情慳翻蒸汽眼膜嘅錢。因為佢本身已經因為佢本身已經係有呢個太黑池嘅波長，你直情唔使買嗰啲啦，因為你即氣又唔環保啦，同埋你又要嘥錢買啦。呢一個已經係永久使用啦，係啦，一個價錢已經用好耐啦。咁同埋就咁擺落去已經有齊晒啲咩咧？我哋可能係一啲黑眼圈啦、浮腫啦、眼好疲勞啦，我哋每一日都要睇手機，又要睇電視，好忙㗎嘛。咁我哋已經可以消除我哋一日嘅疲勞啦。第二朝早再擺落去，幫我哋即刻消水腫，係啦。咁啊，日日都係咁樣。其實我哋眼睛咧好緊要㗎嘛。咁你每一日咧，佢都加速緊你個血液循環喎。咁你眼睛咪會更加明亮、更加好咯。係啦，唔會咁容易衰退咯。係啦，咁啊係啦，呢一個點解要用蒸汽眼膜瞓覺？舒服啲咯。係啦，覺得好似暖暖地隻眼會好似血液好循環，呢個就已經其實做到個效果㗎啦。你其實你放落去嗰下咧，因為你室溫嘅情況之下，你會覺得好冰涼。但係因為我哋呢啲位係好暖㗎，我哋嘅塊面，咁佢即刻咧呢度就會暖晒。佢嘅暖會令翻我哋嘅眼係更加暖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好快瞓到覺。仲有你睇下佢去到眉都吸發埋，眉心呢啲位其實有陣時我哋係好攰，成日諗嘢啊，呢啲位咧唔放唔鬆咧，一次過做晒所有呢樣嘢啦。係啦，呢一塊就係咧根本成塊就積晒成個太黑支喺度，你中意擺喺邊個位都得。重工啊，見唔見到啊？重工人手整啦，然後咁多料啦嚇，市面上真係少見一個咁嘅現狀啦。我想講平時你喺出面買兩粒嗰啲眼罩遮光眼罩，放兩粒太黑池落去咧，已經要賣你400-500蚊啦。要啊，係啊，咁我哋呢個全手工織㗎，係啊，冇錯。咁係啦，同埋咧你可以點啊？因為佢都可以可以抹，你攞濕毛巾抹都得㗎啦，唔使清水洗都可以。係啦，清水洗都得。係啦，OK 呢個可以。咁樣就抹一抹佢就 OK 啦。同埋都幾靚，其實你都有幾有儀式感，戴住佢。真係每一日你都唔使，你係好似平躺，你就已經做緊啲眼部護理啊，幫我哋咧增加翻我哋咧成個位嘅血液循環係啦，個頭顱咧個血液循環同埋眼壓改善到。你唔使喐啊嘛，同埋你就咁擺落去唔使喐，佢都已經係可以咧，即刻係可以去到令到我哋嗰個血液循環更加好。咁大家聽過啦，我哋有曾經同大家介紹過嗱，刮面用啊嗰啲咧係一個好高嘅能量嘅嘢，亦都係一個對身體健康好明顯有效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其實咧，如果即係都係嗱開始發覺到自己其實成日水腫啦，或者係好多毒素啊，甚至乎咧其實手冰腳凍又好啱嘅，太黑支手冰腳凍。因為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其實我以前係咁樣嘅。呢個你嚟？呢個係我嚟㗎。呢個係你認得佢啊？係啊，你點減㗎？我唔信。嗱，呢個就係 Toby 啦，嗱呢個 Toby 係而家嘅 Toby，哇真係瘦好多㗎喎！瘦咗勁多㗎。你連隻手都係幼㗎，成冇錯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隻手會好容易水腫啦，我個身都好容易水腫啊。咁因為我嗰陣時水腫得好犀利啊，你見到我呢個時候咧，已經都唔係最犀利嘅時候啊。我平時可能翻工啊，都冇咁大嘅感覺啊。去旅行嘅時候，你係日日夜夜你都要行㗎嘛？係啊係啊！我隻手係痛到咧，我要舉高隻手行路啊！因為咧係脹到腫㗎。咁你就通常水腫係腫隻腳㗎？我係隻手都腫，我係好嚴重嘅嗰一種。咁啊，跟住直至到咧我接觸咗太黑池呢一樣嘢咧，咁啊我帶住咧慢慢改善。太黑池可以幫助我哋嘅血液循環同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啊。人咧過咗25歲之後，加上如果你已經生過小朋友啦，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其實
實你會發覺嗰個新陳代謝慢，中央肥胖亦都會比較嚴重。係啊係啊，就算好瘦嘅人都會有肚腩啊，或者點嘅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太黑池咧，佢有一個叫做太黑池嘅波長啦，佢可以令到我哋嘅血液循環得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冇咁容易水腫咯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小朋友去到中年啦。去到老人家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需要太黑池嘅光波咧，係去幫助我哋㗎。因為一般嘅光，譬如可能我哋啲紫外線都係喺皮膚表面嘅啫嘛。但係太黑池嘅光波係可以滲落去我哋嘅底層度㗎，去到血管度咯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個光波咁強勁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可以正就係可以幫到我哋增加我哋嘅血液循環同埋新陳代謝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得到咧，因為本身咧紫外線咧其實係嚟到呢度嘅啫嘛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太黑池嘅時候咧，佢個光波咧已經係咧可以穿透過於紅外線，所以叫做比遠紅外線更加強。但係佢唔需要機器，唔需要電㗎，佢係完全乜嘢都唔需要，直接戴佢就已經有效㗎啦。同埋太黑池嘅光波咧，佢係就算你着住衫咧，佢都可以滲入去我哋嘅底。我哋點樣先可以睇得到呢一種佢嘅能量咧？唔係靠把口講㗎，呢個係冰，我哋平時食嘅冰啊。OK，咁啊，其實咧個太黑池嘅刮痧板咧，你將呢一個咧擺落去嘅時候，其實佢嚿冰會係勁快㗎，係勁快溶㗎，係啊係啊。哇哇，你冇用力㗎，唔使用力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都點一掂係啊。第一次見啊！好似係啊，佢未見，我都話佢係未接，所以一定要俾佢見識啊！好犀利，佢又唔發熱嘅喎，你隻手都唔係整到佢好熱嘅啫喎。唔使㗎，咁樣我掂住啫嘛，掂一掂佢就已經可以幫手咧，係切開啦。俾正面大家睇，佢已經咧見唔見到咯？佢已經係啦，佢將冰山劈開，係分開咗啦，佢已經好勁㗎呢一個。咁因為咧，佢係唔需要用電力啦，唔需要用任何熱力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一個冰就已經可以睇得到佢個能量，因為佢係可以穿透我哋嘅皮膚底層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冰係最快㗎，因為太黑池咧，佢導冷導熱都係十分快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記住帶太黑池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帶住嚟沖涼，唔好帶住去浸溫泉，係啦，唔好帶住去焗桑拿。煮飯我哋盡量都唔好帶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傳冷傳熱都好快，有機會你會辣親。咁啊，太黑池咧，除咗頭先所講嘅呢啲啦，就係我哋講緊血液循環啊嘛。其實人越大咧，血液循環會慢咗好多嘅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血液循環快啲，而唔需要食嘢啊，唔需要點樣，我哋可以快啲咧？就係帶太黑池。